喺新加坡嘅樟宜機場入邊咧，佢咧有一個世界上最高嘅室內瀑布喎。咧佢係斜斜地嘅，當你行近啲咧，你好似啲水咧撲入嚟。好環保嘅設計嚟嘅喎，唔怪之得樟宜機場咧攞咗咁多次嘅世界冠軍。係，我睇你個樣都幾想過嚟投資移民新加坡。睇下有冇女。條柱都係直直落嘅咧，係而家睇佢屋企。係嗰條你知叫咩啊？同我師媽一樣叫頂心杉，所以我哋唔可以買間咁嘅屋嘅啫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新加坡嘅西南部嘅一個公園拉不多帕，係拉伯多公園。喺呢個公園入邊咧有一個咧非常之搶眼嘅紅色燈塔嘅建築物咧，係興建於咧1905年英殖民時代嘅。以前咧係一個舊嘅燈塔嚟嘅，就幫助呢一啲船隻咧安全咁樣進出港口嘅。當年呢一度咧係一個重要嘅海上航道嚟噶，每隻船咧一經過呢個燈塔咧就知道哦嚟到新加坡啦。佢咧係咧英殖民時代咧留落嚟嘅航海設施嚟嘅，而家咧已經唔係用嚟導航啦，而係呢一個歷史嘅遺跡嚟噶啦。再行前少少咧，你就會見到咧拉伯多嘅炮台喎，呢個咧就係新加坡咧少數保存落嚟嘅二戰軍事遺跡嚟噶。以前咧係攞嚟擺大炮嘅，保護呢個新加坡嘅海岸線噶。我都諗住走資過嚟新加坡啊嘛，走資啊，走幾多先？係咁依家咧，阿 Jasmine 帶我哋睇，係咪睇啲貴少少嘅樓啊？就係貴啦，呢度梗係貴啦。幾錢咗？其實貴即係幾多錢啊？因為你貴嘅定義同我哋貴又唔同啊嘛，可能我哋係散紙嚟噶嘛，係啦咁樣。million how to say 啊？幾多 million 幾百萬萬啊，幾百萬咯。幾百幾百萬冇貴啊！哇！我哋投資嚟講係咁上下啦。幾百萬係幾百萬星嗰陣期時。我哋想申請呢度咯，而家呢度都係喺HDB 啊。哦食政府啊！呢度有地鐵站幾好我哋喎。想申請嘅，但係人哋研究講呢度好嘈，好嘈呢度哦。上高係快速公路，係。哦，你唔揀呢個方向咪得咯？你向海嗰邊方向咪得咯？向海含冷私人屋。哦。喂，隻馬騮喎！佢個 pat pat 係紅色嘅喂。哦，呢度係嗰啲貨船嘅出入。以前日本仔打到嚟嘅時候，喺日本仔打到嚟呢度咧，其實就係日本仔打新加坡嘅時候就係喺呢一度。喺邊度睇咩？係咪？又去邊度啊？有個洞啊？有捐住咗啦。哦，呢個入邊咧，佢好似一個井咁樣嘅喎，係嘛？一個洞，一個洞。是打仗，他們還在裡面。哦，打仗嘅時候匿喺入邊呢度嘅呢一個。你而家係咪已經封咗咧？係啊。入去。就係呢個。哦，就匿埋喺呢度入邊嘅，睇下先。哦。時候匿埋喺呢一度嘅，當其時日本仔打到嚟嘅時候，但係而家就封咗啦，唔俾啲人入去啦咁樣。Machine gun post。哦，係佢喺度戰台嚟嘅，即係有個警察，即係有個軍人咁樣企喺嗰度，咁樣咧就可以射出去啦，射啲子彈出嚟嘅。啲軍人咧就係匿埋喺入邊之後咧，咁啲日本仔見唔到佢，咁佢就可以反擊啦。呢個係龍牙門啦，龍牙門咧就係位於咧呢個新加坡咧最南端嘅，咁樣咧佢航海石嚟噶。歷史上高咧就會有一個有名嘅海盜咧藏身喺呢一度嘅。哦，今次我哋個張寶仔度。係啊，好似張寶仔洞咁樣嘅喎。就係見到呢個龍牙嘅時候咧，即係話我而家咧已經係翻到落嚟呢個新加坡海峽啦。所有船咧見到呢個龍牙，即係話咧知道佢翻到嚟啦。因為佢係新加坡嘅最南端嘅。
喺呢個公園呢，佢哋設立咗海邊嘅散步徑啦，可以俾人慢慢喺度睇日落景啦，亦都有單車嘅路線連接咗整個南部㗎喎。喺度啊，當你攰嘅時候有得坐，有得休息啊咁樣。環境都好多人喺度做運動。係。我睇呢個樣都幾想過嚟投資移民新加坡。睇下有冇女。投資移民都唔係咁容易，係咪啊？好難。好容易啫嘛，幾千萬啫嘛。新加坡咧，係啦，新加坡女啦。係有嗰條柱你知冇？哦，見到，因為佢好高，佢有條直嘅 column 喺度。佢哋講喺個廳嘅咧，喺個廳入邊嘅咧。哦，所以呢有時我冇買就係驚佢呢條柱咯。你望入去可你條柱都係直落嘅咧。係。你睇佢屋企。係。嗰條你知叫咩啊？同個司馬一樣叫頂心杉，所以我哋唔可以買間咁嘅屋嘅啫嘛。夜望。係啦，成日頂心杉咁樣望咗間屋度唔得。咧又冇垃圾咧，真係幾乾淨。一嚿垃圾都冇，而且係石頭入邊咧都唔會有一塊，終於有一嚿，成個海岸有一嚿。快啲 call police！佢成個海岸只得一嚿垃圾。係。呢個人要 call police 真係。即係你明唔明啊？佢就係咧不斷咁樣有水拍岸嘅喎。係咯。都冇垃圾。連石罅都冇。係。石罅，我懷疑咯，你哋新加坡係咪唔准用水樽同埋膠袋㗎？有啊。有做咩？點解啲膠袋喺邊？我點知啊？佢哋個公民意識好犀利，即係話講，同埋佢哋應該係有安排人嚟清理。係咪會罰咯？又抌垃圾落地下去？我記得。都係要㗎。有啊。都係要啦。但有冇人捉先？唔知咧。唔知啦。未俾捉過嘛？未俾捉過啦。你哋普遍嘅意識會唔會抌啲垃圾抌地下㗎咧？唔會啊，唔會啦。唔會㗎啦。會唔會覺得羞恥？犯罪咁樣㗎。會犯罪咁啦。有犯罪感。我有犯罪感啦。哦。即係佢哋由細到大呢個 training 嚟㗎嘛。自動自發嘅，我哋收碗碟而家。係咯。咁我想問下係。我出國都係家機收嘅咧。係咩？係啊。咁你哋由細到大培養定係政府？政府咯。要你哋啦。最近呢2年 Covid 之後咯。就要你自己收嘢。哦，以前唔係咁㗎。唔係。哦，所以點解佢嗰度起到好似帆船咁，呢度有遊艇嘅？先我知點解呢屋係咁樣，佢帆船設計呢度有遊艇。喺度㗎，等你住呢度，你泊你冇車，你有船咯。哦，有隻船喺度嘅。我即係泊船喺度翻屋企。係啦。哦，好有錢啊，真係。咁咪幫我問你啲朋友，我點樣可以買到呢度？你有錢咪得啦。先得㗎啦。咁你唔早啲講咁簡單。你頭先唔係話講想投資移民嘅咩？係啦。幫我買一隻 bro 幾錢？我同你講，香港嘅黃金海岸喎。係咯，我哋以前喺香港住黃金海岸就類似呢啲㗎。香港有遊艇會喎。我哋香港都有遊艇嘅，不過依家賣咗咯。我哋諗住揸嚟馬來西亞遠，所以我哋賣咗。啊，我嚟咗馬來西亞冇船真係好唔方便㗎。大有細喎呢度。哦。喂。新加坡啲貨都係做呢啲玩呢啲㗎啦，都幾犀利喎。有一個醫生嗬，佢有一頭船嘅，係做嗰個眼科，其實醫生好有錢嘅。乜唔係整容嗰啲咩？眼科都係嘅，眼科都係做嗰個眼鏡角咧。你睇到佢全部係真嘅你。哦，後邊個屋係咪？睇下，而家抹窗啊，睇到。哦，佢有個吊船，吊船算抹窗。唔係，我想問呢隻屋有幾貴咧？都係個 million 啦，一個 million 新加坡啦。啊，你睇你望入去，你睇到冇？誒係喎。啊，喺邊度啊？你見唔見到有？你睇個睇個中間。你睇呢度。成條㗎。係，即係個玻璃入邊嗰間屋裏邊有幾條柱啊？有條圓柱咁樣咧，頂住。佢一開窗你就睇到咯。由個底頂到上個頂嘅喎。就望入去2樓喎，幾大間㗎。係咯。呢個都有柱㗎，原來。睇到係喎，呢個都有邊度？嗱，我遠遠影一下，冇影到唔着褲嗰啲啦，即係間屋都好大下。冇人。係咯，開曬窗。喂，呢啲 OK，其實我覺得呢啲啱你格調喎，其實都，你有冇考慮過咩？好大間㗎。佢仲有打不過油嘅，係咪買樓送油嘅？冇啊，係想。喂，大個油艇好大架喎。有啲細嘅，我個auntie個仔係細嘅。你auntie個仔係細。呢個泊喺度，咁好貴嘅。其實我哋今次呢個團隊係投資同埋買樓嘅咩？係啊，帶啲細蚊仔喺度開 party， poolside party。夜晚就啲老公帶啲女人翻嚟開 poolside party。係。有泳池。係咯，好多用途喎呢個 pool。哦，係喎。佢嗰個就係複式㗎，你睇人哋上係喎。複式㗎。喂，我呢度感覺到有富貴嘅氣息喎。係咯，聞到佢陣味喎。我聞到金錢嘅味道喺度。租平間都10零千嘅一個月。10零千一個月。哦，星幣喎。哥，你睇過嚟度，喂，過嚟一齊睇下喂。啊，過嚟。哇，呢度好靚啊，後邊。呢度係咪就係嗰個咩啊？尼羅河嗰度。好靚。富人區都有。
超靚啊喂！師媽，你亞派呢度啲工人嚟做，你可以入去煮下。有時咧，嗰啲主人出晒翻工，你可以搭落個主人床度帶下。我梗係喺呢度做女主人，跟住請你做司機啦。你唔使旨意。我做工人啦，做工人。女主人通常會同個司機搞埋一齊，所以我唔太想做你嘅司機。好似戴安娜咁樣。係，上車啦。 2 million 都係12,000。佢司機到咗。哇，好晒嘢㗎喂！哦，記得嗎？L 嗱，而家入邊lunchtime free parking 啊，邊個入去食？哦，呢度入邊熱到咁樣喎喂！太熱咗。係咯。冇 parking free，但係佢貴嘛，邊個入去食？係嗱，頭先你所講咧，嗰度如果係話200萬星幣，咁都係 1,200萬港紙。就算係200萬星幣，就等於1,200萬港紙。但係1,200萬港紙喺香港係一個1000尺嘅單位嚟嘅啫。係啦。係咯。係啦。但係呢度係2層。呢度可以行路去到嗰個 Vivo 咧。係。所以你個價錢都係好似新加坡平過香港。你因為幫我買咗香港嗰層商業大廈，跟住搬過嚟度。係嘛？係。喺邊度攞？嗰個商業大廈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犀利犀利！我哋而家咧已經係嚟到樟宜機場，咁我哋要飛翻香港，係咪咧？因為飛翻馬來西亞，係咪咧？點解我哋會嚟到機場咧？因為咧新加坡嘅機場樟宜機場咧，好多人都同佢講：喂，你有冇去過機場啊？咁但係我哋發覺咧，原來我哋真係冇喺樟宜機場度行過喎。因為佢有個最大嘅沖廁系統。係咩？係。一沖你就跌咗落去嘛。跟住有個水落去好靚。哦，所以我哋嚟到新加坡咧，一定要去樟宜機場行個圈，參觀一下嘅。佢上面個水咁樣又流。哦。流穿過幾層啊！係。哎呀，真係我有所不知啦，真係唔知呢樣嘢添。好，一陣間去睇下先。係。佢穿通 L1B 1B2嘅。喂，咁咪需要穿過4層樓咯？3層位。L1去到 B3 喎。係啊，你睇下好靚啊！原來真係。喂，你個好靚喎，好設計好得意。哇，好誇張靚喎！呢個幾網紅嘅咩？喺新加坡嘅樟宜機場入邊咧，佢咧有一個世界上最高嘅室內瀑布喎。我咧今次係第一次見到呢個瀑布，我真係覺得好驚訝，人生之中咧一定要去睇一次。你聽我真正嘅感受。嗱，我第一次嚟，當你咧個人咧，因為佢質質地噶，你咁樣嚟嘅時候，好似啲水打到你嘅身度咁樣嘅喎。因為咧佢係斜斜地嘅，當你行近啲咧，你好似啲水咧撲入嚟咁樣，你好似覺得你好多瀑布咧淋。你個面咧近佢咧，你個震撼性比較強。係啦，就係有咁嘅感覺。同埋呢度好多餐廳嘅喎。呢個 Terminal One。哦。點解我哋咧10幾年前係咪未有咧？點解我哋未啊？呢個幾年前做㗎。哦，唔怪之得啦！我哋10幾年前嚟嘅時候，我係冇見到呢個瀑布嘅喎。哇，好震撼喎！好震撼。係啊！即係你仲要咧，你塊面係越近嗰個瀑布，你係越有震撼。同埋你所有餐廳咧都會圍繞都係睇佢嘅。係啦。係。我哋嗰邊好靚啊，先生。我覺得天堂流落嚟嘅水。點解呢個瀑布會不斷有水流入嚟呢？原來咧，佢係經過呢個循環水系統，再加呢個雨水收集㗎。佢喺屋頂就收集咗雨水，水就流去中間，跟住好似瀑布咁樣落嚟。底部咧就再回收，跟住再抽翻上去咧，重複咁樣使用，係一個咧好環保嘅設計嚟嘅喎。唔怪之得樟宜機場咧攞咗咁多次嘅世界冠軍啊！佢攞過咧世界最佳機場獎啦、最佳機場設計獎啦，同埋最佳旅客體驗獎喎。基本上咧都係連續多年咧都係全球第一㗎。我哋咧嚟到新加坡，咖喱魚蛋都要試下咧怡寶嘅白咖啡同埋咖喱魚蛋同埋葡撻嘅。乜煎煮嘅咁啊？嗯。叮。叫。啊 ，OK。有時你過啦，我同佢走過啫。呢度即係星幣有乜歡迎幾時？4溝星幣。4蚊星幣，4蚊9，即係5蚊星幣啦。呢度嘅嘢係貴嘅。係因為機場嘛。對。啊！佢呢個 toast 幾靚點啊？呢個咖喱喎。你要熬佢先嘛？你冇嗰隻效果。呢個係生熟蛋。生熟蛋。係啊，我就話點解你哋嗰啲新加坡嘅蛋黃咁大？我哋攞一個。嚟。嗯。喂，嚟呢度嘅人咧係搭飛機嚟到呢度玩嘅，即係好多。都有。我諗有好多都有啲都係好似我哋咁樣啦，過嚟玩啦。
佢哋唔搭飛機都會過嚟機場玩㗎啦。係，我哋都係嚟㗎。所以呢個機場係會係變一個景點，唔係純粹一個搭飛機嘅地方嚟。好舒服，佢個水咁樣落。我覺得我哋屋企都整一個。同埋咧，你一定要行近啲，你個樣咧，你塊面咧越近嗰個玻璃咧，你越有震撼感㗎喎。咖喱魚蛋係啊，你你試下依家喺上面倒個頭落去。唔係你企遠遠，你冇嗰個震撼感㗎，因為你咁樣望翻上嚟嘅時候咧，你好似有頭頂又有水咁樣喎。喺成日攞冠軍咧，因為攞獎好多人。係啊，佢第一佢靚係喎，新加坡機場嗰時候攞獎喎，記得係。咖喱魚蛋。哦，咖喱魚蛋 OK。呢個咖喱魚蛋個汁都似香港嘅咖喱魚蛋。我叫雞絲河粉啊你。有冇，我問你。啊，你睇。佢都幾難喎，難喎呢個有啲難喎。做咩？係咪你出有咁樣㗎？有，但係佢冇咁辣啦。你個咖喱，我哋嗰度係香地，呢個係辣。同你講喎，嗰度係第三梯㗎。Oh my god！原來呢度先靚。好靚啊！呢度好多樹㗎喎，不過係火車上面度行㗎。迪士尼唔打太極。留翻落去嘅。係啊，哇，好靚啊！所以我哋頭先其實只不過睇到下邊啫。佢呢啲樹係真嘅喎，係咪？係啦。佢呢度真係啲樹啊，係真樹嚟嘅喎。佢夜晚咧就有燈嘅。係咩？但係依家太陽咁睇到都好靚，你睇。可能坐喺度咧，欣賞呢個喺度淨係睇呢個風景咧，佢哋齋坐喺度嘅啫喎。佢望見啲水流住咧，好似睇海咁樣嘅喎喺度。係，同埋咧呢個機場嚟㗎嘛，可能有時咧未夠鐘上飛機，咁我哋就會喺呢一度咧，喂都幾他條嘅喎，幾寫意喎，其實望住呢個景，佢側邊全部圍住都係樹木啊，咁你會覺得咧好似入咗個森林咁樣。我諗有冇人試過咁樣擒落，跟住行嗰蛇落去咧？佢未有實 Q 㗎，係，我呢個值得嚟，好靚啊！係啊，今日天氣又靚嗬，快你都唔驚咯。因為佢個雨水咧，佢好涼啊。覺得好似好冷氣咁喎。其實每個禮拜應該嚟一次嗰個地方，係有太空感嘅又。哦。都係真㗎。嗰啲係草嚟嘅啫。呢啲係喎，呢啲係樹，呢啲係草，全部都係真㗎，我講俾你聽。你試下 friend 你啲。哦。其實上館嚟嘅咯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先翻呢度，真係好靚唔同嘅地方有唔同角度嘅。係啊，每層樓都唔同㗎喎，個景。樓都有得影嘅。而家係個新景點啦。哦，呢邊睇到啊，嗰個咩？哦。Terminal 2啊！好多人喎呢度。我就係佢跳舞㗎，音樂㗎。冇音樂啊！但係佢好似一個水滴咁樣㗎。哦，kinetic wing 喎，我好似落雨咁樣喐嘅。水滴咁樣嘅喎。乜近啲睇到？呢個係同頭先同一個機場，都係同一個啦，繼續。Terminal 1嚟嘅。Actually 頭先嗰個唔係叫機場，係 Two 啊，係 Link to Terminal 1。係唔需要大排嘅點解？係咪咧？可能呢個時空個飛機咯。嗰個水滴咧係會有不規則嘅節奏咁樣。係啊，有節奏嘅，佢唔係好似一個波浪形咁樣喎，佢有時又會變嘅喎。係。佢分幾層嘅喎。呢個呢就係叫做動態雨滴喎，係一個好有藝術感嘅裝置嚟㗎。佢有1200個呢同色嘅水滴咗組成嘅，每一粒嘅水滴呢都係由電腦去控制，跟住呢就做出唔同嘅形狀嘅喎，配合咗音樂，變成一場呢空中舞蹈㗎。無人火車就去 Terminal 2係咪頭先穿過水嗰度？係啦，穿過水嗰度就喺呢度啦。哦，你啱你會喺呢度睇到㗎。一陣子入邊。係咪咧？我呢度入去就係頭先水嗰度。
我應該會穿過水塔嗰度啦。哦應該係咧，呢度有 show 嘛，哦，佢條 wood 係點樣？做啊嘛，係呢喎，條線係唔知點樣行啊。啊呢個好靚喎。好似有的士靚喎。呢個就係嗰個無人火車 Terminal 2啦，我哋睇下 Terminal 2有啲乜嘢可以俾我哋玩嘅先。T1 to T4。你要从 T3 所以他会走过这边，所以我們現在要搭 T2 到 T3 咯。你唔信我俾㗎？哦，頭先我哋睇到一堂入水嘛，係咯係咯，應該係喎。呢個我哋而家坐呢條咩船你知你叫咩車啊？叫豬籠入水。係啊，知係咧係咪啊？係啊，啱我啱我啱我。 ，happy 啊！喺邊喺邊啊？喂，好似人哋坐過山車咁，準備上去嗰啲喎。我哋準備落左邊啊，坐邊啊？啊，其實我哋喺車頭啊，我唔理佢咩邊都可以啊。係啊，喺個 stand by 咗， stand by 咗係咪？個 stand by 咗。誒，準備好未？來來入啦入啦，準備未？未啊？有啊，好前真。個個都記住咧。都沒有東西的，都沒喺有。邊度？係啊，左邊，係咪即係邊度邊度？我即係呢度。唔係直入去嘅，哦，佢會入去入邊嚟喺㗎。呢度落水嗰度咧。佢開閘咗。開閘咗，要真係咧。就喺呢度啦。哦，係慢咗俾你影相哦啊，！就停一停俾你影相。哦，誒，嗰度嗰度，咁就個個人喺度好多人睇緊喎，靚唔靚先啊？司馬佢係靚啊！佢又係咁咪咯，係咁啱。所以佢仲咧專登教停架車慢慢俾你去影相。個司機真係有份咯，喂！真係好細心。冇司機㗎，冇司機嘅咩？係啊，冇人駕駛嚟嘅喎。無人駕駛。冇人駕駛嚟嘅。今日天氣好好。咁啱咧，就俾我見到啊！亞洲咧第一隻嘅迪士尼郵輪咧，就喺新加坡嗰度咧做緊宣傳喎。咁佢個路線咧，最主要係東南亞、馬來西亞、泰國一帶啦。哇！佢個 video 都幾震撼噶喎。你喺度咯。係嚟啦，跟住嚟啦，先啦先啦，我養你啦，追到我嘅，幾油啦嘛清晒佢先。好啦，你食邊啊？ ？OK OK，佢清晒你之前嗰啲鹹濕樣，似嘛？係嗰度似。哦，佢有做出嚟俾你㗎。擺埋佢喺度嘅，大個嘛。係喎，好似你咁一嚿雲咁喎。你要搭飛機，咁你都可以唔需要自己揸車過嚟啦，就搭 MRT 嚟到呢一度機場啦。咯，點解？段時間。因為佢好耐咩？ public transport 嘛，你唔知會 break down 或 But delay。 MRT 好安全冇？安全係咪？安全。人都入喎，老人家喎，你見唔見到？係喎係喎，玩喎。呢個應該要俾錢上去玩嘅，係嘛？頭先個鬼佬好似有講，係啊，即係我見到我初時以為係放細路仔啊，點解我見到有個老人家喺度上高玩？係樟宜機場嘅5樓，哇，全部都係咧餐廳嚟嘅喎。沙司麵，飲嗰啲實茄。你睇沖廁位，哇呢度好靚喎，水位喺呢度。有個湖咁樣流落去咁喎，係好靚喎。係啊。佢每一個唔同嘅角度咧，睇出嚟都唔同㗎。冇錯，簡直係覺得咧，好似咧啊，有啲科幻片入邊咧係有啲能量注入地球咁樣嘅樣喎，真係。呢個室內瀑布咧實在太震撼啦，所以咧我哋要用唔同嘅角度、唔同嘅方法拍攝俾大家睇下，究竟佢唔同角度嘅時候有幾震撼人心咧？原來我發覺新加坡最好玩係佢機場啊喂！我揾到佢最大嘅賣點原來係機場。又唔使錢，啊！你又唔使錢又靚又舒服。有 mint cocoa，啊 mint cocoa， another one。呢個係咩 brand 嚟㗎？好出名㗎。 scoop 啊，兩個 scoop 啊。
一個咧，我同佢食咧，我哋一齊嘅，係啦，出面食雪糕。係啊，喺咩國家嘅？馬來西亞，你咪識啊嘛？ Another one scoop mint chop mint cocoa。啊， OK 可以。走吸啦。呢度。 Can I？我哋試食咗先啦。薄荷朱古力，耶！好好食喎！你試下，唔錯，錯唔錯啊？佢幾滑喎，雪糕幾香。嗯，佢幾滑喎，唔錯喎，幾香喎。我幾好食喎，佢好滑喎，你食翻嚟試下，佢滑滑咁樣嘅喎。我幫你個朱古力試睇冇？你食呢個， mint 喎呢個。你食呢個輝recent 咁樣，出嚟菊花好滑。 best seller。哇！真係仲有菊花味嘅喎，好喎，有菊花味嘅喎。未試過呢種味嘅雪糕，第一次。哦，你呢個係呢一個喺排到呢個 friend 好出名嘅咩？要排隊㗎，原來。我哋頭先冇排隊啊？冇人啦。啱啱冇人。哦，睇個空先。唔錯。但係馬來西亞有冇呢個嘢？呢個係新加坡牌子。好咧。喂，個空都好食嘅喎，呢酥佢好食。有冇返嚟試下佢？唔錯。我哋一家人呢，喺疫情嘅期間呢，就移居過嚟馬來西亞喎，帶住2個小朋友，佢哋由小學讀到大學，重新咁感受咧呢一度嘅空間、學習嘅氣氛。我哋大人呢，就好享受呢一種咧有陽光嘅生活。大家快啲嚟訂閱同埋分享我哋嘅生活點滴啦！